睇到咁樣嘅一個場景，你係咪以為我喺香港啊？其實咧，我喺珠海嘅香洲啊。咁咧一落樓就有咁靚嘅一條商業街，可以解決到我哋一個行街食飯睇戲啦。而且呢度仲有站點係可以送你翻到拱北關口以及港珠澳大橋關口㗎。呢度樓上咧仲有一個 apartment 單位啦，總價 total 講緊60萬就可以拎低啦。而家跟住鏡頭一齊上去睇翻。好啦，就係呢一套 apartment 單位啦。咁63平方咧，如果兩公婆住喺呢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同埋溫馨㗎。咁咧現時仲搞緊活動，帶埋我哋全屋嘅一個軟裝俾到我哋㗎啦。望翻出去咧，視野都係非常之開揚，可以望到我哋新蘇豪啦、新宇富通㗎。咁望遠少少咧，仲可以望翻我哋一個拱北口岸㗎，所以話呢度嘅一個 location 係非常之有優勢嘅。現時仲搞埋我哋一個返租嘅合同啦，如果你唔住嘅情況下，每個月可以收租4800蚊一個月㗎，回報率咧高達5%㗎。係啊，咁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，嗱，我先 call 我將啲詳細資料 send 俾你睇睇啦。